神奇之話區，我哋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嘅 channel 啊！咁咧好耐冇錄過 podcast，唔知大家有冇掛住呢一個嘅系列咧？咁啊，我自己咧發現咧，最近發現咧有好多人咧原來都會聽 podcast 嘅喎，可能對眼有啲攰啦，咁啊中意淨係聽嘢啦，咁又或者咧係有時候做緊其他嘢咧就唔得閒睇啊，咁啊但係聽又非常之好，咁起碼我自己咧係越嚟越多聽多過睇嘅，因為可能有時做下家務啊，或者隻手做緊其他嘢啦，整緊網頁啦等等啦嘅時候咧，都可以聽住去吸收一啲資訊啦，或者聽下人分享傾下偈咁。咁所以咧，我自己咧就好中意聽 podcast 嘅。如果咧大家有啲好聽啦、有趣啦，或者一啲知識類嘅 podcast 咧，都可以分享俾我聽嘅。咁同埋咧，而家嘅 podcast 咧，某程度上係達成咗我少少嘅夢想嘅。咁喺細個嘅時候咧，曾經係想做電台嘅 DJ 嘅，咁亦都有參加過相關嘅 course 啦，同埋有去面下試咁樣啦。但係咧細個覺得咧做電台 DJ 係件好難嘅事情嚟嘅，因為首先咧你要轉數好快啦，跟住又不斷諗到話題啦，然之後要字正腔圓啦，咁跟住同埋我知嗰時咧好多大學電台嘅 DJ 咧都係大學畢業嘅，咁所以咧對我嚟講咧嗰時係覺得好難嘅，尤其是要字正腔圓呢一樣嘢，我成日都覺得自己咬字咧係有啲唔準確嘅，咁但係做咗 YouTube 幾年之後咧，就而家慢慢改善咗嘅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我嘅努力咧？雖然有時都係唔夠嘅，但係我會繼續加油。同埋咧，今日咧轉咗新嘅背景畫面，我好好利用呢一個 AI 嘅技術，咁咧就 update 咗我 background 嘅 video， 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？好，咁咧講咗咁多之後咧，就進入翻我哋今日嘅正題啦。咁咧喺日本都生活咗一段時間啦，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喺日本生活上面咧最容易上癮嘅5件小嘅事嘅。咁啊呢啲係一啲好無聊、好平常日常生活嘅事情嚟嘅啫。咁啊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啦？如果有興趣就繼續聽落去啦。咁啊第一件事係啲咩呢？第一件事咧就係會留意多咗日本嘅新商品啦。咁你可能會話我喺香港嘅時候都會睇啦咁樣，但係咧你嚟咗日本之後咧，可能因為你嘅手機定位喺日本啦，咁然後你知演算法幾犀利㗎啦，咁佢就會推播一啲你中意嘅嘢俾你睇，咁所以咧好多時就會見到一啲新商品啦，而喺香港咧未必係咁容易推播到俾你睇嘅，咁咧變咗咧一嚟到之後咧就哇，咦我知道譬如 Freecon 會出呢個相機啦。咁跟住又或者係Chiikawa 會出啲咩新嘅限定啦，咁好多時咧都會即刻見到嘅，咁所以咧就會好刺激到呢個購買欲去想買嘢嘅，咁好多時都要忍住，有時甚至乎咧見到嗰啲新商品介紹嘅片咧都要碌走佢唔好見，因為譬如嗰個小相機咧 Freecon 最近好大熱嗰個小相機啦，其實我都有見到，然之後都有一刻好心動想買嘅，但係咧可能年紀大咗啦，咁啊就會認真諗下，好似買嚟其實冇乜用喎，即係你純粹 enjoy 買過嚟嗰下，迎合到呢個潮流，即係呢個喺度玩一段時間。但係你話長遠係咪會真係攞嚟影相或者拍片咧？對於我自己咧，我自己就唔會咯，即係可能我最後都係會用翻 iPhone 啊咁樣。咁呢個但係玩下咧，同埋幾得意咧，又係大熱嘅 product 咧，呢樣嘢咧真係好吸引人嘅，所以咧就我自己都。係啦，嚟咗日本之後咧，成日接觸到呢啲新商品咧，自己變咗會好想買嘢。今日呢一方面要忍一忍。第二樣咧就會係去呢一個嘅藥妝店或者超市啦，因為我嗰度屋企附近呢間藥妝店同超市係黐埋一齊嘅，咁所以就我叫佢做藥妝店先啦。咁咧本身有時去到咧，就其實係想買一樣嘢，可能譬如好簡單買牙膏㗎咋。咁但係咧，你知啲店員咧好犀利嘅，佢咧會擺一啲商品咧喺一啲當眼嘅位置咧俾你見到嘅，可能咁啱咧係做緊一啲 sales 啦。咁跟住咧你見到嘅時候咧就會有啲心動想買嘅。咁咧每一次咧去到，其實我唔係特登想買嘢嘅，但係去到嗰啲位咧，你都會不自覺望一啲 corner 位。咦，今個禮拜店員係推介啲咩咧？放咗啲咩新嘅 product 出嚟咧？咁所以咧就會又係間唔中買咗好多無謂嘅嘢，都唔係無謂嘢嘅，即係一啲好有趣我自己諗咧就一定唔會買噶啦，但係你俾我見到咧，我又會有少少嘗試過。譬如之前見到啲咩咧？之前咧轉角位咧見到佢攞咗一籃咧係呢一個嘅足部磨砂膏啊，類似係咁啦，係啦，中文我唔知係咩。咁總之咧佢就係去腳嘅死皮咁樣嘅。咁咧你平時唔會
去諗或者去 search 要邊一個牌子嘅磨砂膏咁樣，咁但係咧你見到佢個包裝幾得意啦，又唔係好貴啦，因為喺平嘅超市嗰度見到，咁所以咧佢唔係好貴啦，跟住又好似好 work 喎，咁就買嚟試下啦。咁然後結果咧係出乎意料，我覺得非常之好用嘅，因為咧我用咗一次之後咧，基本上咧係即刻隻腳係好滑嘅，即係啲死皮好似俾佢磨走晒嘅。咁我自己咧都有用過其他嘅磨砂產品啦，我覺得係呢個 product 係我冇收廣告費㗎，呢個 product 咧係真係非常非常之有用嘅。咁唔知係咪因為日本嘅產品係有一個光環，定佢真係好用咧？咁所以咧就咁樣發現咗一樣新嘅 product 啦。咁跟住第二樣咧就係佢嗰次咁啱做緊清貨，定唔知佢係咪清貨啦？就好似我見到佢擺咗出嚟，平時唔係呢一樣嘅商品嘅。咁跟住咧又俾我發掘到喎，咁啱咧我嗰時就係想買一個咁樣嘅擠嘅奶嘴啊，可唔可以叫做點樣形容俾大家聽咧？嗱，而家冇得 show 圖片，淨係靠把聲咧就有啲難形容，我試下。咁咧，大家有冇睇到呢個無印良品咧有出過一個 product， 就係你去浴室咧，可能你勾住嗰啲嗰啲叫咩替換裝嘅沖涼液、洗頭水嗰啲咧，咁因為香港可能未必啦，但係日本你知掉垃圾好煩噶嘛，咁所以好多時咧呢邊我哋都會買一啲替換裝，而唔係買成支膠樽嗰啲沖涼液啦。咁但係咧你下下都要喺個替換包嗰度倒落去個膠樽度咧，其實就有啲煩同埋唔衞生嘅。咁所以咧佢就伸出咗一個頭咧，係直接可以落去你個替換包嗰度咧，然之後就直接喺個替換包度擠出嚟嘅嗰個頭。今日啱啱俾我見到喎，跟住咧又係好靚嘅包裝啦，係好似同美術館即係梵高嗰啲咁樣 crossover 咁樣好靚嘅包裝，跟住有個頭咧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又俾佢店員默默推介之後咧，就買咗啦。唔係佢默默推介，而係咧我意思係佢放喺個當眼處嘅貨架，咁所以見到之後咧就買咗啦。咁呢一個咧係每次去行超市啦、行藥妝店嘅時候咧，見到呢一啲自己咧就一定唔會去揾嘅啦嘅物品咧，然後俾店員默默推到咧，咁我又覺得係非常之有趣嘅。嚟到日本之後，咁第三樣呢個就可能喺日本生活嘅朋友一定會最中意噶啦，就係咧喺呢一個黃昏嘅前後咧就搶呢個半價嘅便當嘅。咁咧如果有睇開我嘅 IG 啦，或者聽開都知道咧，嚟到之後咧我係非常多嘅時間咧都係去超市買半價便當嘅。因為咧我附近有2間超市啦，咁一間咧其實佢好早㗎，佢4點鐘到咧就做半價嘅便當噶啦。咁我半價咗之後咧，可能係200yen至到300-400yen不等啦。大家係咪已經覺得好平啊？但係咧喺我另一間超市咧，另一間平價超市咧係更加平嘅。咁咧嗰間就大概係6點半鐘左右咧就會做半價啦。咁咧半價咗之後咧，大概一個飯盒咧係250 yen 嘅，連埋稅係啦，係一個大 size 嘅飯盒喎。因為頭先講到另一間超市4點鐘嗰間咧，咁佢個半價飯盒可能係好細盒嗰啲咧，就會係200 yen 啦。咁但係呢邊咧，佢冇全部咧普通 size 嘅飯盒，半價之後係250 yen。然後咧有時你好彩咧就會遇到一啲壽司啦同埋刺身咧，半價咗之後大概係300幾至到200幾，唔係，係啦，200幾至到300幾 yen 不等啦。咁如果你大盒啲嗰啲，可能都係700 yen，但係又差唔多10幾20個壽司嘅一盒嗰啲咧。咁所以咧係經常性咧都會去搶呢個半價便當嘅，因為咧就算我哋自己買材料翻屋企煮啦，咁係好平嘅，即係大家都有睇過唔同嘅人分享咧，可能我哋自己屋企煮一個人可能每餐可以係100嚟200 yen 咁樣啦。咁但係你諗下，你買個飯盒翻嚟都係200幾 yen，又唔使你料理啦，咁基本上你叮熱食就得㗎啦，或者你唔叮熱，好似日本人咁樣食凍嘅飯盒都得。咁所以咧就好多時唔使煮啦，就直接去買呢一個嘅半價飯盒，咁亦都係非常之開心同埋令人上癮嘅一件事嚟嘅。
第四樣咧就係咧，而家咧好中意去 coffee shop 咧，或者係薩莉亞咧，就會坐一個晏晝嘅，可能講緊坐2個鐘、3個鐘左右啦。因為我都唔敢坐太耐，驚阻到人。睇下我坐邊啲啦。如果 coffee shop 就可能好啲嘅。咁咧以前都唔係有呢個習慣嘅人嚟嘅，即係以前喺香港咧係非常之繁忙噶嘛，大家嘅生活都，你都叫我去呢間 coffee shop 坐一個晏晝做嘢咁樣唔會咯，同埋你完全冇嗰個休閒嘅感覺嘅。咁但係嚟到日本之後咧，可能人又少啲啦，咁啊空氣又清新啲啦，咁所以咧好多時即係可能行街即係唔知係因為細個定老咗啦，即係以前細個可能唔介意係咁狂行街啦，定係而家係年紀大咗行唔到咁多街啦，無論咩理由都好啦。咁所以咧而家可能行一陣咧就頂唔順，就要去 coffee shop 度坐低飲杯咖啡，可能坐一坐先再去行嘅。咁但係咧，你喺坐 coffee shop 嘅時候咧，你係會真係 feel 到嗰種悠閒同埋嗰個生活嘅。我哋好多時咧都話喺香港咧係只有生存啦，冇生活呢一個感覺嘅。咁我嚟到日本之後咧，都好發現到呢一個感受嘅，就係你喺個 coffee shop 好坐低，然之後你個人可以好平靜，我突然間形容唔到添，嗰個感覺係好超咁樣完成你要做嘅嘢，可能係開部 MacBook 出嚟剪片啊，或者係學嘢啊，或溫書啊等等，或者可能處理一啲你工作上邊嘅嘢啦。但係你都係會開心輕鬆，即係咧唔會好似喺香港一間 coffee shop 坐低，周圍都好嘈，即係周圍都好趕啊！嗰個氣氛就係令到你唔會有一個休息嘅感覺，所以你喺香港咧，我係極少啦，甚至乎冇咧喺 coffee shop 度坐低休息嘅。咁但係過到嚟日本之後咧，就經常性都會去 coffee shop 嘅。你會覺得咧可能比出邊飲咖啡係貴啲啦，即係可能嚟到 coffee shop 講緊要400零600零 yen 啦，睇你邊間啦。但係咧，你會覺得係值得嘅，即係你會可以坐低去享受嗰個氣氛，享受嗰個休閒，享受你嘅生活。因為如果大家有機會咧嚟到旅行又唔係咁長咧，我都好推薦大家可以認真坐喺 coffee shop 度休息一下嘅，係啦。咁而家有可能咧，因為我唔係喺旅遊區啦，咁所以就相對上啲 coffee shop 就寧靜啲嘅，係啦。今日大家去開一啲寧靜啲嘅區域嘅時候，可以體驗一下啦。最後一件咧好令我開心同埋上癮嘅事情咧，就係咧我會喺日本嘅街頭間唔中見到啲貓咪嘅。咁你話係咪好經常見到咧？又唔係嘅，即係唔係去到貓島嗰啲。但係咧可能間唔中會見到一隻貓貓喺側邊行過啦，或者係鋪頭養嘅貓啦，跟住或者係鋪嗰啲屋內嗰啲一戶建咧，有時啲貓貓會喺窗口望出去嗰啲貓貓，即係好似我屋企嗰隻貓仔咁樣望出去，咁然後啲途人就會見到佢嗰隻，咁咧就會好開心啊！見到佢哋咧就會好想同佢哋傾偈，會想問下佢哋今日過成點，因為佢哋咧全部都肥嘟嘟咁樣，好健康嘅，唔知點解，同埋咧好乾淨嘅呢個啲流浪貓全部都係，咁咧睇得出咧大家日本人真係好中意貓同埋好錫貓咪嘅。咁啊，相對上係有愛心啲啦。咁有一次咧，有啲唔好嘅回憶嚟嘅，唔好嘅經歷啊，或者係咁咧，就有個電單車嘅哥哥咧，就撞到隻貓咪喺路邊。佢唔知點解咁唔小心撞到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全街嗰度大概有3個女仔啦，同埋個電單車嗰個哥哥啦。咁跟住就都企咗喺度咁樣呆咗。咁我哋3個女孩子都冇行開到啦，我哋唔識嘅，我哋3個都唔識嘅。咁跟住企喺度望住咗一陣，咁電單車哥哥都好好，佢都有即刻送貓貓去醫院，即係見佢抱起貓貓，即刻就送佢去醫院，即係都唔會話掉喺路邊唔理佢啊，或者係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唔係幾好嘅回憶嚟嘅，對我嚟講，但係又會覺得都幾好嘅，即係日本人都願意去繼續處理佢後續嘅事情咁啊嘛。咁但係嗰個回憶咧，亦都會令我諗起咧，其實我好似都冇乜嘢可以做到喎，即係嗰下你會好彷徨嘅，覺得有啲咩可以幫到佢哋咧咁樣。咁係啦，咁所以如果嚟緊有機會啦，我都會想了解多啲日本關於流浪貓嘅事情啦，或者一啲機構啦。咁如果大家有相關嘅貓貓嘅
一啲日本嘅知識啦，或者一啲流浪貓團體嘅資訊啦，咁啊歡迎下邊留言話俾我聽，咁咧可以等我去瀏覽一下嘅。係咁，以上咧就係咧我嚟到日本生活咗一段時間之後會上映嘅5件小事啊，咁係一啲好普通、好日常嘅事情嚟嘅啫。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聽呢啲日常嘅分享啦？咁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記得喺下邊幫我留言、讚好同埋分享出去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じゃあまたね，拜拜。